我係客戶體驗部嘅 Catherine。我係香港 Custom Carriers 嘅 Graham。我係 Sales 部門嘅 Keith Line。咁我相信過去幾個月啦，好多客人同我哋都一樣啦，密切留意住美國關稅嘅一啲發展啦。咁同時間咧，都好多客人咧開始去開拓非美國嘅市場，咁特別係歐洲嘅市場。咁我哋 FedEx 咧，其實喺歐洲方面咧，亦都特別睇好英國同埋德國呢兩個市場噶。阿 Keith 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啊？好嘅，或者我先講個歐洲先啦。咁根據我哋市場嗰個數據咧，喺2024年咧，香港去歐洲個空運出口咧係年按年增長咗37%。咁而點解我哋特別去聚焦德國同英國？因為兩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個 market size，德國同埋英國呢兩個國家加埋一齊咧，已經佔咗嗰個 tonnage total 37%。咁另一方面，呢兩個市場都係 growth 緊嘅。德國同埋英國年按年嘅增長係講緊10%同埋68%。咁呢個市場嗰個份額啦，同埋一個 growth market 啦，所以我哋特別會係睇好呢兩個市場嘅。咁喺呢兩個市場嗰方面咧，其實引客記啲乜嘢多㗎？係嘅，或者我可能兩個層面啦，喺 B to B 嘅 perspective，我哋見到啲嘅 vertical 好似係 healthcare 啊、automotive 啊，以至啲半製成品咧，去到歐洲再加工都有去寄嘅。咁而 B to C 電商嘅層面嘅話咧，我哋見到好多 consumer good 啦，包括係手機啦、相機周邊產品啦、紡織品啦同埋家用品嘅。咁啊 Graham 頭先我哋講咗啦，歐洲變到一個好大嘅潛力咧，係會唔會有啲 tips 俾翻我哋客戶咧，等我哋可以清翻順利啲咧？係當然有啦，Keith。咁呢度咧，我哋都有啲心得啦，同埋有啲實用嘅 tips 啦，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咧，順利將你嘅貨件咧，經我哋咧更有效咁運去歐洲你嘅客戶度嘅，尤其是德國同埋英國呢兩個市場啦。咁以下咧，我哋都有4點咧，希望大家特別留意嘅。準備文件咧，一啲都唔係馬虎嘅。咁尤其是咧，首先就係 description 嗰方面啦。咁需要一個清晰同埋完整嘅產品描述，千祈唔好有啲含糊嘅描述啦。包括例如 sample 啊、parts 啊、clothes 等等啦。例如，如果你係寄一件棉質 T 恤去歐洲嘅客戶手上，咁麻煩你都填翻100%，可能跟住寫翻 man 嘅 cotton T-shirts 啦。咁呢個咧係有助海關幫你嘅貨品咧去檢視同埋分類同埋清關嘅。咁第二啦，一個歐洲你客人嘅 EORI number 咧就至關重要啦。EORI number 咧其實就係 Economic Operator Registration and Identification Number。呢一個咧係由歐盟或者英國海關發出去俾申請人一個獨立嘅海關編碼嚟嘅。你冇咗呢個海關編碼咧，其實都唔可以進行歐洲嘅或者英國嘅進出口清關。咁呢個號碼咧可以幫海關咧去分辨究竟你係企業啊定係個人。無論你係進口商、出口商、物流供應商或者第三方嘅清關代理人都好，你都需要有呢個 EOR number 咧作為一個進出口貿易㗎。咁呢度亦都提大家啦，英國自從脫歐之後啦，所有英國海關發出嘅 EOR number、GB 字頭嘅 EOR number 咧，其實係唔可以喺歐盟嗰邊咧進出口清關嘅。英國嘅公司如果想喺歐盟嘅地區進行進出口清關嘅話咧，就必須同歐盟嘅海關申請翻一個 EU 認可嘅 EORI number， 咁先可以確保進出口清關順利㗎。咁第三就係一個6個位嘅 HS code 啦。咁呢個6個位嘅海關編碼咧，就其實可以幫到海關咧準確地幫你嘅貨品去評稅嘅。咁第四就係當然呢啲以上嘅資料咧，其實都要麻煩你去填翻喺文件上面，無論 LV bill 或者 invoice 或者報關文件正確嘅位置。咁呢個咧其實係避免咗延誤啦。如果填錯位或者填錯字嘅話咧，其實係有機會令到歐盟嗰邊咧、歐盟海關啊或者英國海關嗰方面咧係需要去作出一個 clarify 同埋更正㗎。咁以上咧就係一啲我哋嘅少少嘅 tips 啦，同埋少少嘅心得，希望可以幫到你經我哋啦，好安全同埋有效率咁運到你嘅歐洲嘅客戶手上，同埋有一個好好嘅顧客服務體驗。咁講到呢度啦，其實呢啲好似全部都係寄件人去做嘅嘢嚟嘅喎。咁 FedEx 有咩幫到你咧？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幫你去預計啦，你嘅貨品嘅關稅，只要進入 FedEx.com 啦，揀選顧客服務 support。然後再揀翻清關 custom carriers， 再之後你去到底咧，你會見到 custom tools 入到去，咁可以 load 到我哋嘅 global trade manager 噶啦。咁揀一揀 global trade manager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個版面啦。咁喺中間嗰度，你會見到 estimate duties and taxes。咁咧揀完呢個版面之後咧，其實我哋裏邊咧就有工具可以幫你預計到相關嘅清關費用。跟住 log in 翻你嘅 FedEx 戶口，去到版面你又入翻相關嘅資料。例如你嘅
寄貨嘅目的地啦，你件貨本身嘅產地啦，你用嘅貨幣啦，你嘅貨品嘅金額啦，再揀翻產品描述同埋個 HS code。咁喺 HS code 呢一度咧，其實你都可以用你嘅產品描述咧，咁打入去之後，我哋都可以幫你預計翻一個準確嘅 HS code 嘅。咁你揀翻你最適合你嘅貨品嘅 HS code之後，然後撳 continue， 咁我哋就可以幫你預計翻相關嘅關稅同埋清關費用噶啦。咁喺以下呢一版咧，咁我哋就分別預計咗德國同埋英國嘅例子俾大家參考嘅。咁去到呢度啦，所有呢個版面上面出嚟嘅關稅啦，都係我哋嘅預計關稅啦，咁都係根據你輸入嘅資料。咁最後啦，最準確嘅關稅同埋評稅咧，都係需要根據當地海關作為標準嘅。咁我相信頭先阿 Grant 分享嘅一啲清關 tips 咧，其實對人客係非常之有用，特別喺估算嗰個關稅啦，同埋係喺個 HTS code 嘅嗰個尋找裏面。咁啊，頭先講完一啲清關嘅 tips 啦，咁我諗現今個營商環境啦，喺寄貨嘅時候速度好緊要。咁啊，Keith 有冇啲咩好消息幫助我哋嘅人客可以去開拓英國同德國嘅市場啊？喺而家嘅營商環境入邊咧，成本控制同埋時效係好重要嘅。咁喺成本控制方面咧，FedEx 我哋有 International Economy 嘅 service， 令到客戶咧可以利用有競爭性嘅價錢咧，將貨件由香港寄到歐洲。咁亦都為咗幫到客戶更有效地開拓歐洲市場咧，最近 FedEx 亦都有一個新嘅 pricing 出嚟。無論重件同輕件，我哋都有一個有競爭力嘅 pricing， 亦都歡迎客戶隨時聯絡我哋 FedEx 啦。其實喺而家嗰個市場份額裏面，我哋都知有好多人客係寄 e-commerce 嘅人客啊，即係一啲電商。咁喺電商嗰方面，我知道我哋都有一啲好好嘅工具喎，可唔可以都講下？係嘅，明白。我諗我哋都明白電商客戶啦，其中一個最大嘅 challenge 係點樣安排一個有效同靈活嘅可靠嘅 last mile delivery 俾我哋嘅收件人啦。FedEx 我哋有個 solution 叫做 FedEx Delivery Manager International， 我哋叫 FDMI 嘅服務。咁有乜好處咧？對收件人嚟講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彈性靈活嘅一個處理派送服務。客戶可以按照佢哋嘅時間啦、地點啦去選取唔同嘅地方啦，同埋時間派送咁樣嘅。包括可以送俾佢嘅隔鄰鄰舍啊，甚至乎可能揀選去近佢收件地方去做 pick up 嘅。另一方面就係 visibility， 客戶好多時其實佢哋都想知道件件去到邊度啊，個貨件狀態。咁收件人可以透過 SMS 啦或者電郵啦，去隨時查詢翻個貨件狀態嘅。第三個就 peace of mind， 有賴於 FedEx 我哋 reliable 嘅 service 同埋 FDMI 頭先提供彈性嘅服務嘅話咧，客戶亦都可以好安心知道件貨件係可以好穩妥地去俾佢派送啦。透過 FDMI 嘅服務咧，咁其實個商家其實佢可以提升到客戶個體驗同埋滿意度，從而喺個競爭環境入邊做個 differentiation， 令到佢哋可以做多啲生意。咁 FDMI 亦都係唔會收取任何費用嘅。咁我哋相信 FDMI 呢一個嘅 solution 可以幫到電商其實更好地去開拓去歐洲個電商市場。咁如果大家對於選用我哋 FedEx 嘅服務有興趣嘅話咧，歡迎聯絡我哋嘅銷售部，又或者揾我哋嘅客戶體驗部嘅。